趣。咁啦，我幾個夾啲銀兩你出醒讀書嘅。冇天分。咁啦，揾住好人家嫁咗去做少奶咁。冇知識。咁你有幾想點啊？好簡單啫。縣官衙門咧就有衙差，龍官衙門咧就有護龍。阿陳世妹自細已經立志要做一個好嘅護龍，保護良才縣嘅百姓。人人為我，我為人人，盡一分力，發一點光。你醒下啦！自從良才縣嘅龍官啊退咗休之後，朝廷都冇打算再派新嘅龍官落嚟，冇龍官又點會有護龍啊？唉，死咗條心啦！唔帶人啊！牽到咗啦，唔帶人啊！仔，快啲快啲唔帶人！唔帶啊！呢個梗係令公子啊，賴謝公子，今日我特別嚟報喜嘅。報咩喜啊？謝元我冇同令公子講過咩？謝公子啊，謝元我咧捐咗5000兩俾吏部，同你捐咗個龍官，3日後咧你就要去良才縣下鄉上任㗎啦。良才縣下鄉，恭喜晒啊，大師！仔，因為你係官嚟㗎，良才縣下鄉。啲農民啊、夾錢仔啊，事無大小歸你管啊！隻雞屙唔出蛋都由你管啊！你要做好呢份工。仔，哎呀，你聽我講埋先，爹未講完㗎喎。梁生，你講句公道説話先。我行槍苦讀咁多年，我為咩先？我想做個好官啊嘛。有咩唔啱先？你冇唔啱喎。喂，到時阿爹都冇唔啱喎。你知唔知啊？官場險惡啊！嗰啲縣官啊，成日要鬥爭啊，龍官啊，簡單平安得多啦。哎呀，你唔好睇咗少少嘅龍官，裏邊有好大嘅學問㗎喎。考你啊！一粒米咁丁粒，做咩事要叫佢做大米咧？咁叫開咪叫咯。梗係唔係啦？有學問㗎嘛。我做開問你啊，好彩你平時喺街度見到你人，第一句問人咩啊？會唔會問人？喂，起咗身未啊？唔會㗎嘛。第一句講咪食飯未啊？不似啊皇上，就算啊普通鄉下人，你未讀過書，萬字唔識過嗰啲都問起飯咯喎，啊，這咁咯，係嘛？呢個食飯幾緊要啫，係嘛？係啫，但係我哋個仔咧自細係食夜飯着乸衣嘅，白米糯米佢都分唔清嘅，嗰啲農民肯服佢嘅咩？到佢係官嚟嘛，官住兩個口，你一個口都唔講嘢人哋咩？阿仔咁啦，一人肯服，而家你就俾心機做個龍官先，做成個人人爭咗個龍官，再使錢變個冤官俾你做，你話啦，講你算數啊！先啦。即係唔得嘅，你做縣官咧，身邊咪有啲報界嘅高手，我覺得啲豬啊牛一樣，我點辦啫？叻仔，叻仔，即係捐得龍官俾你，點會等你一個人孤零啊？祝粉蓮花，參見大